咁咧，我記得咧 Netflix 咧有一個場景咧，佢喺新澤西拍嘅一間大學，應該係就好似面前呢一幅場景咁，幾豐富咁啊！有小米辣嘅，啲咁多嘅，咁又食唔到米唔要啦。其實接落嚟到呢個啦，哇！呢個勁啊，份量都唔少㗎嚇。Hello，各位觀眾早晨啊！我而家朝頭早7:03個字，咁啊，我已經翻到嚟廣州㗎啦嚇。咁啊，講下今日嘅計劃先。今日咧，我而家要去天河體育中心嗰度咧牙醫復診，不過冇咩大嘢搞嘅啫，檢查一下係咪正常啊，咁就得㗎啦。咁然之後咧，因為而家太早啦，我要將架車停喺體育中心嗰度嗰個體育中心停車場，咁然之後過去天河南嗰度食嘢咯，食早餐咯，因為約咗醫生係9點㗎嘛。咁啊，搞掂之後頂籠9點半嘅，其實通常都係。之後就會翻去西華路洗架車，因為咧都仲係落雨嘅陰公。咁但係架車都係要洗嘅嚇，因為都好污糟啊。佢前邊有好多嗰啲飛蟻啊、蟲啊嗰啲撞咗上去嘅。咁啊，然之後就喺西華路附近食個大排檔，咁就係咁啦。鏡頭嘅左前方呢度啊，先至係一個黑點啊！早幾日啊，呢度啊，大水浸啊！我而家行緊呢啲地方，全部都係水嚟㗎，係啊，好似條河咁啊！咁至於左邊呢度啲水已經抽完㗎啦，佢要抽翻出嚟先得㗎嘛！成個停車場唔知浸咗幾多部車，好恐怖㗎！我要喺呢度轉左，包括我哋而家行緊面前呢條路咧，都係全部都係浸晒㗎。中間嗰個坑渠蓋咧，即係面前呢個咧，就喺度噴水咯，真係好誇張啊！嗰場雨。咁啊，至於呢度咧，面前啊嚇，哇嗱，電雞係咪要管啊？係咪要管啊？係嘛？大家睇唔睇到？面前嗰個女人行入去嗰度就叫青菜崗，咁轉右咧就過建設6馬路，轉左咧就過去都係青菜崗嚟嘅啦，嗰邊都係叫咁啊。去環市路嘅話咧，就喺呢度轉咗咁啊。當然先後行翻環市路往東行都得嘅啊。我費事兜太遠啫。我朝頭早啊，妹妹仲有一單車翻學嘅喎，同埋青菜崗嗰度咧啲車係入得到去嘅，不過咧就好窄嘅嗰條路，係啊，考牌咁嘅。我哋就轉左，轉左咧，我哋都要經過一條路仔出去嘅。呢啲咧就係的士哥哥啊，或者住近附嗰啲居民啊，就會比較熟悉咯。不過嗰條路仲行唔行得我都唔知。我哋喺呢度過去。咁喺遠洋賓館後邊過嘅，好窄嗰啲路。哇！如果唔係識路咧，你行咗入嚟都唔掂啊！咁至於左邊咧，就叫油電新村嘅地方嚟㗎，係啊！而家連個導航軟件都錯咗啦。裏邊就係咁嘅，平時我哋好少嚟到呢邊嘅，因為其實都冇乜嘢搞嘅呢邊，又唔近地鐵站，咁啊近啊歐莊咯可能。嗱，有架貨車出嚟嗰個位轉入去，大家睇唔睇到？嗰度一出去咧就係環市路嚟嘅啦。導航軟件都係傻嘅，人先識噶嘛。呢度哇，不過好惡搞啊！嗱，連嗰啲車嗰啲
垃圾車啊都係咁樣停咗喺度，搞到後邊嗰個 van 仔都唔行得啦。嗱，咁大家見唔到正前方一路行到過去咧，其實嗰度出去就係環市路嚟㗎啦嚇。咁啊要識路先行得到呢啲嘅。咁至於面前呢度咧，我哋都會稱之為歐莊㗎啦。咁點解叫歐莊咧？應該就係以前好多姓歐嘅人喺呢度住㗎咯。係啊，咁啊歐咧就係同嗰個區字係一樣嘅，不過咧我哋廣東人叫名咧就係叫翻歐嘅嚇。好多外省人係唔識嘅，通常見到姓歐嘅咧就知道，廣東人嚟嘅嚇。進入環島，喺第2出口駛出，往農林下路方向行駛。嗱，嚟到而家朝頭早咧，而家今日就落啲雨，又唔算話好大啦。喺鏡頭嘅左前方啊，望落去咧，嗰度咧早幾日又係浸晒啦，全部都咁啊，上邊會好啲嘅。而家梗係抽走晒，因為廣東唔同啊，內陸地方其實佢2-3個鐘頭佢就完全解決到㗎啦，好容易嘅啫。又冇話，如果你話好似去到外省咁咧，唔好講遠啦，就係早幾日我去到嗰啲長沙啫。嗰個老闆喺度話打颱風，好好笑嘅，佢都未見過颱風，係淨係嗰場雨，我諗佢都呢世仔都可能未見過，我夠膽咁講咯。係啊，好恐怖嘅，浸晒嘅。咁但係如果喺內陸啲嘅城市嘅話，其實佢已經好麻煩㗎啦，可能要花好多日先解決到。至於我哋可能天黑前就已經係處理好㗎啦。一啲器材啊，各種都夠㗎嘛。咁呢度又係一個交通黑點啊，電雞啊，各種啊，所以大家嚟到呢度揸車都要慢。咁有啲人唔熟路嘅司機咯，嗱係咪？呢個要等等先。咁啊，大家咧都會着住件雨衣嘅，睇唔睇到？咁咧，同埋咧，通常呢種情況咧，佢會睇唔清條路嘅，更加要小心啊！我哋往右轉，係咪要小心以及小心啊？佢係唔需要受燈號影響嘅，嗱就係咁樣企住喺度噶啦，係咪？你撞到佢係你全責嘅喎，唔好意思啊，真係。跟住逆行嘅又有啦嚇。咁啊好啦，唔好講咁多啊，而家終於咧嚟到歐莊啦。係啊，不過咧我先頭咁行咧就有個弊病咧，就要喺前面掉個頭，我唔知掉唔掉到啦，因為嗰度咧農林下路小學啊，好繁忙嘅。我要喺呢度前邊呢度搞個掉頭啊！好惡搞嘅，不過如果調唔到就，前邊都得嘅。紅燈。嗱好啦，終於掉咗頭啦嚇，咁啊真係考牌一樣啦。咁我哋喺呢度穿翻過去就可以去得到環市東路輔路。就喺呢度啦。咁啊，仲有啲巴士喺停喺呢度㗎。係啊，其實早幾日咧有位澳門嘅觀眾問我：喂，究竟如果去動物公園玩，能唔能夠坐巴士嚟到呢度啊？其實今日我都想拍俾大家睇下咁解啫啦。停喺嗰個位㗎，佢離動物公園係好遠嘅。我行都行到一頭煙啊！即係我梗係識路啦。但係如果你哋唔識路嘅行，你哋咪搞啊！至於右邊係工業大學，如果喺呢度行路咧，唯一一個好處咧，上邊啲樹木十分之多，多到十分之多好似一個屋頂咁嘅。咁啊，無論外邊係幾多溫度都唔會覺得曬㗎啦。就唯一有呢個好處咯。同埋如果你覺得唔對路，你可以上巴士咯。是但一部巴士去得到動物公園或天河㗎啦嚇。咁至於喺呢度咧。我都試過行路去天河嘅，其實唔係太遠嘅啫。咁但係如果塞起車起身咧，嗱左邊咧就部隊啦嚇，一直行咧過部隊呢度咧就動物園嚟嘅啦。咁啊呢啲地方啊唔會話落雨啊好麻煩嘅。咁但係就會塞車咯。係啊，唔好睇今日咁樣，其實平時好塞車嘅，因為以前公司就喺左邊嗰度動物園嗰度㗎啦。去到週末好恐怖嘅，飯都冇得食嘅。咁
如果你識嘅話，其實附近都揾到飯食嘅，譬如好似我呢啲咁啦。同埋而家未到啲同學仔返學嘅時候啊！嗱，佢哋喺嗰條人行道帶住啲小朋友返學㗎嘛。咁喺前邊有間大學校㗎，應該叫東風東路小學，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嚇。但係其實喺環市路嗰啲間學校係咪好有趣嘅？我哋就喺呢個位出返去，就上天河。嗱咁啊，鏡頭嘅左邊咧，其實就已經係動物公園嚟㗎啦嚇，廣州動物園。向左前方進入主路。呢度係長年塞車嘅。咁如果要喺動物園你要天河咧，你唔怕行咧，不過梗係唔好行啦，傻咁啊！其實好近嘅啫，行過去就係咁樣，一路咁樣往前行。咁啊喺橋底過去就得㗎啦，大概行20分鐘啦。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仲喺動物園返工嘅時候咧，咁佢覆診喎，我係連坐巴士都覺得麻煩㗎，就行過去咯，係啊，行過去就當如係散下步咁嘅咯，20零分鐘啦嚇。因為坐巴士咧，其實又要過嚟呢邊，又要上到去天河，然之後，好啦，所有人唔好搞。呢度就係天河啦。哇！煙雨迷霧咁喎，仲係一過咗呢個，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天河立交，咁下邊其實就係天河，同埋廣州大道嘅交界，應該係。睇嚟我今日開車都係一個聰明嘅做法。通常咧，朝頭早嚟天河開車都仲 OK 嘅。揾停車位啊，各種都容易，因為咧體育中心停車其實好平㗎，5蚊一個鐘嚇，完全唔對等廣州嘅價格㗎。咁如果係7點鐘之前，仲要係2蚊半添，完全不合理嘅一個價錢嚟㗎。我哋就會喺呢度轉咗，的士佬好急㗎，係嘛？嚟下。喺呢度等燈轉左，咁啊入去停車場。咁啊至於右邊嗰度一堆商場啊，我而家正右方就係正街，行前少少就萬寧匯應該係，咁啊天河城就啱過咗，咁嘅咯。我都係第2次嚟呢度揸車嘅。咁啊同埋咧右前方大家見唔見到一個足球嗰度咧？唔係世界盃喎，係粵超啊，即係廣東省足球聯賽啊，好似琴日係對茂名，如果我冇記錯嘅話，終於足球翻嚟天河啦！哎呀，不過聽講就唔係太受落咯，唔好講咁多啦，去到再講嚇。跟住就入咗嚟體育館啊，呢個叫體育中心啊。咁咧話説第1屆女子世界盃咧就喺呢度舉辦，咁當時就以美國隊奪冠咁而能夠結束呢個世界盃啦嚇。咁咧早排咧 Netflix 咧就拍咗個紀錄片啊，就講翻當時嘅奪冠嘅情景啦。咁佢就要咧復刻翻呢個體育館喎，因為呢度唔俾拍攝㗎嚇，而且其實可能變化都好大啦。咁咧我記得咧 Netflix 咧有一個場景咧，佢喺新澤西拍嘅一間大學，應該係就好似面前呢一幅場景咁樣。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唔知大家喺海外觀眾有冇刷到呢個新聞咧？咁好似呢個咁啊，佢就假裝喺天河咯，似唔似面前呢個場景咧？但係似廣州嘅91年啊，係啊，哇！跟住就要跨過呢個，因為我停得架車唔係個方向唔係太好啊。我要係啦，正前方嗰度天河城嗰個方向過去嚇。因為還好而家都仲幾早嘅啫嚇。哇！啱啱落完雨嘅體育中心都幾安靜喎。咁有冇人做運動㗎？係有㗎嚇。面前就有人喺度跑步，
我都認識一位廣州本地女博主咧，佢都經常過嚟呢度跑步，不過佢今日應該唔會嚟啦。佢係一個忠實嘅車路士擁躉嚟嘅，睇嚟佢今年有啲唔開心。係呢度係健身中心，應該係邊呢度就係應該係攀岩嘅。好健康啊，真係㗎！阿哥哥又喺度，咦幾 fit，好 fit 啊，真 fit 㗎，係啊！大概應該係去到嗰幾棟樓其中一個地方睇牙嘅，應該係綠地色嗰棟。咁我而家揾個機會去食啲嘢先。哇，兩集記咁。終於咧過到嚟天河城呢邊啦。咁啊，哇！8點鐘開始喎，覺得唔好啦，要個醫生等，到時食晏咗咪好弊。咁我會去前邊陸運小區嗰度食個早餐嘅，不過唔知有冇餐廳開門啫。我去睇咗先講啦嚇。我就去個 M 字嗰度咯，嗰個咪麥當勞嚟㗎，個咖啡店嚟嘅，唔知有冇開門嘅，應該有啩。入咗嚟陸運小區啊，睇下有冇咩早餐食先。其實我之前搜索過係冇嘅，嗰啲咖啡店都唔開嘅，咁係咪咧？行下咪知啦。加之而家咁早，咁咧呢度咧係可以去陸運茶居飲茶㗎嚇。我時間緊迫就不必啦。嗱，連平時玩貓咪啲店都唔開門住啦。夜晚黑嚟到真係好唔同喎。咁梗係而家幾點啊？而家8點都未夠。店係咪開咗咧？剪頭髮真係剪頭髮嘅啫，唔係開門。飲咖啡，好多鋪都唔開門。我乜係嘅，人哋琴晚可能做到12點甚至更夜㗎。而家8點鐘又叫開門，圍唔到皮啊！因為你要請人㗎嘛，你要請幾間㗎嘛，圍唔到皮啊嘛，唔開咯，係咪先？啱㗎。呢度終於有一個牛奶配麵包，但係呢個唔係飲咖啡嘅喎，同埋太少女風啦吧？我哋睇埋呢度。睇下有冇鋪頭開門？呢個唔好意思，都係冇嘅。嗱，呢個咧就係貓咪嗰度啊，即係每一次行過咧，你都會聽見啲貓叫啦，同埋啲狗喺上邊望落嚟嗰間鋪咯。咁但係冇㗎嚇，冇開門㗎嚇。呢個你講我講嘅係晒㗎咯喎，前邊係大灣雞打拳㗎咯喎。咁啊，走先啦，我都係。天環裏邊都未會有餐廳開門㗎，係連平時呢啲麵包店都冇啦。係啊，有啲阿姨姨喺度耍太極，勁啊！觀眾如果以後嚟到翻到廣州遊玩嘅話咧，你又喺天河住喎，最好咧就喺酒店解決啦，因為外邊嗰啲餐食咧其實選擇唔係太多嘅咯。一係你去飲茶啦陶居又或者你行遠啲去廣州酒家，如果唔係嘅話，要慎選咯，係啊。卒之咧，我都係食咗呢個世界上最知名嘅餐廳麥當勞嘅早餐。呢個係25蚊有找嘅，有個包啦，有個薯餅啦，同埋有杯汽水。咁其實我可以飲咖啡㗎不過就冇揀咖啡，咖啡我寧願飲汽水咯。點開嘅咧？直接飲嘅。咁而家係8點22分，我食埋個餐就去揾醫生就啱嘅啦。人咧唔算太多，好多人咧都係打包帶走㗎，翻辦公室慢慢食啊嘛，寧願早啲翻去。咁但係咧冷氣又唔係好夠嘅。反而咧過到嚟呢邊仲多飲茶唔係食早餐嘅地方嗰度一個啦。咁跟住呢度又有啦，咁多㗎。咁同埋咧呢度係一個酒店式公寓嚟㗎，據說都唔錯。至於我咧嗰個位置嗰度黃色嗰度就係我覆診嘅地方啦。咁醫生覆診完好快而家先9點3。咁我而家去攞翻部車先。因為洗車咧未免太早啦又。我諗住咧食飯嘅時候咧佢就洗車。咁洗完啦，咁我咪食完飯咪啱好咯食飯11點鐘食㗎嘛，咁我要11點鐘就翻時間去洗車嗰度咯。咁佢洗晏咗其實都冇所謂，
而家我就去充個電先啦，不如係，因為咧之前咧嗰個充電卡咧仲剩翻27度未用啊，咁要用埋佢先得嘅。因為咧益咗Tesla 無謂啦嚇。不過上次佢又益咗我，同樣喺體育中心嗰度，唔係體育中心，係廣州電視台嗰度充咧，唔知點解佢冇收我錢喎。係啊，佢冇收，冇扣費。咁啊，今日再試多次，唔扣費就我賺嘅咯。係。嗱，我啊揸車出嚟啦，又落雨，又撞車喎，後邊呢度啊，呢個啊，至於依家咧又落雨啦，哇，仲幾大添。咁嗱，斜對面呢度咧 W 酒店啊，我哋已經接近珠江新城噶啦。咁但係其實我唔係珠江新城噶啦。嗱，好啦，咁我又翻到嚟廣州塔呢度充緊電啦，差唔多充完啦。咁之前咧喺湖南之旅啊，有觀眾留言就問我啦，究竟用咗幾多錢去充電？首先咧分咗兩部分，第一個咧就特斯拉嘅超級充電啊，我連埋而家充滿，我就當到而家充滿啦嚇，總共用咗200度，咁嗰陣係買咗500零蚊，咁你係當250啦，我當250，即係特斯拉超充啊，真係特別貴嘅，咁啊，但係就實有得充咯。第二就喺高速公路上邊，同埋翻到清遠，因為翻到清遠之後再翻廣州，我冇充過電嘅。我大概係用咗150蚊左右啦嚇。高速又特別貴嘅啦。收翻呢句，我喺湖南充特別平，唔知點解。咁啊去到當地啊，包括清遠充，我喺湖南冇充過特斯拉以外嘅，我淨係喺湖南係全部充都係充特斯拉嘅啫。150蚊，咁你就當400蚊，我係總共行咗2000公里，係都幾金嘅，係啊，咁因為佢由900翻嚟又900，咁啊頭尾你當2000啦嚇，500蚊嗱，唔係專揀平嘅充電，咁啊圍頭2000公里即係4毫子啦。咁其實如果揀翻啲最平啊嗰啲咧，包括我當時喺韶關啊。嗰個酒店下邊咧都有得充電㗎，夜晚去充咧係講緊6毫幾紙嘅，就好似係定唔知8毫，我唔記得啦。總之好平啦，咁電車就肯定平啦。今朝睇到新聞咧，柳州地震。咁嗱嘅原先咧，我係有諗過去廣西嘅，因為個女上星期就影完畢業相，按道理咧就會一路放假放到9月嘅。咁但係咧，佢學校咧就話嗰個升學嗰個班啊，要提早到端午節，咁我哋就唔去啦，咩地方都唔去噶啦。就因為中間係冇任何銜接時間，可能得最多1個星期左右休息，就直接去嗰個寄宿學校嗰度銜接升學嘅。咁如果唔係咁樣嘅計劃，唔係佢學校咁嘅計劃嘅話咧，其實我哋係會去柳州嘅，係啊，係至少會去廣西咯。咁至於你話係咪咁啱撞正咧，唔知啊。但係睇上去都好嚴重喎，係啊，睇上去又話要救災，又話要5.2級咁樣嘅喎。因為你通常呢啲城市咧，其實佢冇任何地震嘅經驗咧，其實佢嘅唔知係點樣處理㗎。嗰啲屋啊，嗰啲都唔係防震噶嘛。充完電啦，一路行一路講。咁啊好彩冇去到，不過就算真係去咧，應該都冇咁急嘅，即係都要計劃一下，睇下有冇打風啊嗰啲咁樣噶嘛。不過唔知啊呢啲嘢。咁啊好啦，廢話少講啦，我而家去洗下架車先。咁啊原先咧落雨我都有猶豫過，仲使唔使好啊？咁又出翻太陽啦，梗係洗啦，因為架車好污糟嘅已經。我哋就喺呢度過去啦，大概係30分鐘。我古仔同大家講下。咁啊話説咧，呢度附近啊廣州塔咯，其實好多民宿㗎。不過之前咧我就喺湖南嗰陣啊，睇到一個博主咧，佢係賣嗰啲豪車㗎。咁佢咧就要賣2手豪車嘅，佢要專程過嚟廣州攞貨㗎。咁個買家咧仲要跟埋佢一齊嚟攞貨㗎。咁嗰啲都唔重要啦嚇，重要係咧因為佢哋睇完架車咧，趕唔切漏夜翻去成都啊，佢哋係成都人嚟嘅，咁喺度附近住咗一晚喎。因為佢哋後生咁啊，兩個男士，年輕嘅男士嚟㗎。
買部波子好似係。咁啊喺度住一晚啦，咁啊佢住翻近廣州塔啦，近廣州塔啊，佢哋揀嗰啲叫做即係打機嗰啲房啊，嗰啲叫咩房啊？電競房係啦，電競房佢一入到去裏邊，因為通常電競房都係煙不離手噶啦嘛。咁嗰兩位男士都會啊，但係佢哇就好難頂，槍都冇過，搞到好鬼大煙。大家下次都唔好揀呢啲啊，咁啊提醒下大家啦嚇。不過我相信各位觀眾都未必會揀到呢啲房間去住民宿㗎啦，係嘛？應該可能性微乎其微啊，係嘛？大家記住啦，咁啊都係揀翻啲酒店咯。揀翻啲酒店穩陣啲嘅，係咪？嗱，咁接落嚟咧，我哋會喺前邊嗰度轉右，睇下廣州大橋嗰幾個字咧，轉右就一路行去翻東風路。咁啊，因為呢度係海珠區嚟嘅，即係河南啦嚇。我哋呢度而家靚咗好多噶啦。因為廣州塔啊，各種又有好多高尚住宅區，就唔係以前全部爛地。因為我都試過呢度係全部爛地嗰陣都嚟過㗎，去稅所啊。咁啊，依家就唔同晒㗎啦嚇。到呢度又塞車啦，咁啊呢度咧轉右啊過翻去天湖㗎，咁啊轉左啊東風路咁啊，所以冇得唔塞㗎啦嚇！大家其實都喺度等燈嘅啫。呢度係仲係廣州大道，喺我左手邊咧咪有個雙層巴過嘅，嗰部車咪去中山八個咯，咪喺珠江新城出嚟咁啊。不過佢就唔係行東風路嘅，佢行中山路嘅，成條中山路行勻。咁如果大家想坐得貼地啲嘅，慳皮啲嘅，唔使去嗰啲貴價旅行團嘅，嗰啲巴士嘅，坐呢個2蚊，坐到夠皮啊嚇！我哋喺呢度轉右，哇！而家11點啦，即係條路都塞車嘅真係。前面東風路啊，又塞車啦。哇！一路塞到嚟呢度，原來呢度整路啊，呢度正骨醫院啊，全部都係啲吊雞啊，睇得到。東風路，因為東風路差唔多又有一條地鐵修建好啦，差唔多好似話年尾咁咯，所以都整咗好耐啊！佢哋呢個地鐵站，大塞車。佢行車緩慢嗰種又唔算大塞車嘅。向右前方行駛。嗱好啦，又翻到嚟流化湖啊！前邊轉咗就係康王北咁啊，然之後轉過去西華路，係啊。咁就可以去得到洗車嗰度噶啦。哇，好繁忙噶喎！呢個仲要去化州。右邊咧就係流化湖公園啦，都仲喺度搞緊基建，因為下邊有一條。起咗有冇20年啊？冇20年都15年嘅一條過湖嘅隧道，哇！好精彩嘅，起到我老婆個女喺個老婆個肚嗰度開始起到而家個女準備都考大學啦，黐嘅人都癲啊！聽人講話咧，下邊挖到南越王個墓喎，咁梗係唔係嘅啦？呢啲係我講嘅啫。我哋喺呢度轉左。哇，都好繁忙啊！不過呢個位係咁嘅。冇錯啊，呢度就係康王路啦。咁我哋喺前邊轉右，咁就過得到去西華路噶啦。咁呢度轉右咧，我唔使睇燈㗎，不過睇住啲人啊嘛，懟埋個人就梗係唔得，想死啊！而家就唔過得嘅，等行人過咗先。仲有阿姨啊，等阿姨行埋先。咁喺內地就係咁噶啦，盞燈唔寫，俾唔俾轉右俾，咁就紅燈咁就轉右就得噶啦。但係有行人梗係永遠都係要讓噶啦嚇。又嚟到西華路啊，今日遊車河啊，帶大家。其實我都好少喺市區咁樣開咁多。又有踩共享單車噶啦嚇，哇！真係穩陣啊！我姐姐去買餸。真門口咧就永遠都有啲
滴滴車停住喺度嘅喎，嗱你聽唔聽到啊？佢係落客啊！嗱個客佢珍珍食嘢，啲遊客嚟㗎，肯定係珍珍啦。嗱你估下係咪珍珍？你估下係咧？嗱係咪係啊？嚇！又唔識喎！哇！西華路嗱咁個滴滴佬又停埋一邊等客㗎啦。哇！邊有得唔塞車嘅陰公？我喺前面就轉左咯。我自己都係咁噶嚇，啲人就咁樣過馬路，我自己都係㗎，所以唔好講咁多。好似呢兩個咁，我自己都係咁嘅啫。OK。咁香港係罰錢嘅，係內地唔罰嘅，廣州唔罰嘅。咁但係安全咯要。嗱老城區啲電雞幾多係咪？你係咪要小心啊？所以其實我到衡陽咧，我都唔會話完全行唔到咁啊，不過都係俾人影咗相咁解啫嘛。廣州喺廣州訓練得多啊！嗱，好似呢個咁，有冇燈㗎？梗係冇啦，喺佢眼中。咁然之後，我哋就喺前邊往右轉。咁啊，嗰度咧轉右係要睇燈嘅。走最右車道，即將喺紅綠燈轉右。就係呢度啦，橙色嗰架極黑嗰度轉右。嗰度有盞燈嘅。呢度就係荔灣路。一轉入去咧，洲門。我就喺嗰度洗車啊！點解要專程走嗰度洗嘅？因為嗰陣俾人氹充咗錢，充咗都不少，所以咧用晒先啊！翻到嚟荔灣路啱擺低部車，我通常企喺11個鐘就夠㗎啦嚇。咁啊，我預佢個半鐘啦，其實我食飯都趕得切㗎啦。咁而家係11點半。我去食嘢，我去前面動感小西關食嘢。而家大排檔就係動感小西關㗎啦，一定係。我而家唔係宵夜嚟嘅，就係呢度啦。動感小西關，咁咧前邊有兩個選擇嘅。第一個咧就咩送上門嗰間啦，嗰間我未食過，都唔平㗎嚇。咁另外咧就係賣衣，唔係更正唔係賣衣，係肥衣啊，好似叫做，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我唔中意食啊呢一個紅記蝦王，即係嗰啲小龍蝦，我唔中意食嘅。不過如果中意食咧，其實呢個係好出名嘅間店嚟㗎，紅記蝦王。呢度就個華貴樓喎，新開，應該唔係飲茶㗎。係呢個新開嘅，擺晒凳喺度咁咯。不過我唔中意食呢啲。我都有奶油芥末螺絲，咪同我喺長沙食到嗰個一模一樣，但係呢個冇綜合輻射㗎咯嚇。我去前邊送上門嗰度啊，大概花呢碌嗰個位置啦。咦冇咗嘅，嗰個咩送上門得翻係蒸衣啫喎，送上門唔係，唔好意思啊，有開門嘅。唔係啊，冇開門喎，佢係夜晚先開門㗎。我真係唔知㗎。嗱，總之就冇開門啦，唔好理佢點解啦。喂，5點啊，係啊，咁啊食蒸衣啦，蒸衣都係由細食到大㗎啦，係啊，真係由細食到大㗎啦，呢個。有啲咩食先？咁佢哋呢度以前啊，我最中意食佢嘅扇貝啊，不過唔係呢一個。佢哋啲蝦都幾好嘅，瀨尿蝦都唔錯㗎。咁啊，價錢唔係平㗎嚇，唔係平價著稱嘅。好似蒜蓉燒生蠔啊，佢哋啲蒜蓉燒生蠔好正嘅。咁同埋仲有呢個烤元貝啊，咁啊78蚊係半打嘅。又或者嗱，蒜蓉粉絲蒸呢兩個都係幾好嘅。咁但係我肯定只會2選1嘅啫。雞中翼都係唔錯。咁啊，八爪魚唔食啊，上次食過。都成年嘅，上次講緊。咁另外仲有砂鍋粥啊，我一支公我冇理由砂鍋粥嘅。哇！呢個雞中翼勁喎，但係得4隻就48蚊啊！哇，貴啲。砂鍋粥更加食唔到啊！
98蚊、68蚊啊！炒飯啦，海膽炒飯，又或者炒米粉啦，係啊，炒米粉好過佢哋呢度，或者炒牛河啦，炒米粉會好過炒牛河佢哋呢度。有飲品咧，佢哋唔係做一大杯可樂嗰啲㗎，佢係沙士啊呢啲咁樣嘅咯。啊，所以咧佢哋就會有個洗乾淨嘅杯嗰啲碗筷喺度嘅。睇下食啲咩先。炒米粉嗱，炒米粉食唔晒嘅，咁咧椒絲腐乳通菜咧就會鹹咗啲，咁啊你就可以揀呢兩個嘅嚇。瀨尿蝦、蒜蓉烤生蠔呢個咧人少咧就必點嘅，因為瀨尿蝦咧睇你喜唔喜歡咧，你好喜歡啊梗係瀨尿蝦。如果唔係咧，蒜蓉生蠔咧就好過炒花甲㗎嚇。咁啊，仲有汽水啦，呢啲必然要㗎啦。炒蟹啦，咁啊啤就肯定唔會啤㗎啦嚇。冇講話唔揸車，冇講話揸車唔揸車都唔啤。咁啊炒蟹就係呢價錢。羅氏蝦，哇！呢隻三胡椒羅氏蝦、奶油羅氏蝦，呢個係可以擺埋落購物車先㗎。咁啊，仲有啲咩咧？白灼呢啲就不必啦嚇。仲有避風塘炒蝦，呢個擺住先啦，因為其實我係想食先頭嗰個奶油㗎，仲有花螺啦、鮑魚啦，啲雞翼唔見嘅，同埋大元貝啦，16蚊一隻，呢應該咧係揀呢一個先啱㗎，4隻起購啊嘛，係咪？4隻起購應該係要咁樣揀先啱㗎。加入購物車度16蚊一隻㗎，蒜蓉粉絲蒸就半打，即係10蚊一隻咯。咁其實人少咧，我覺得咧寧願係叫翻啲大隻啲嘅，就唔使食咁多。椒鹽魷魚鬚又好食啊！呢度個雞翼我應該係唔會叫㗎啦，叫雞翼就不如叫。咁啊呢度啊要 cut 咁啲嘢走嘅 ，cut 咁個燒生蠔啦，不如。咦？點解我揀到避風塘炒蝦嘅？我唔係揀避風塘炒蝦嘅，我應該係揀奶油嗰個㗎，奶油嗰個咧。胡椒奶油螺絲啊，1.2蚊一份嘅，佢呢度唔係平價著稱㗎嚇。咁仲有酒，嗱就係咁樣嘅已經有200蚊㗎啦嚇。夜晚呢度會旺啲嘅，咁啊我以前咧認識精姨啊，都係夜晚宵夜啊，踢完波朋友帶去食嘅，我嗰陣就。都唔係平㗎啦，咁但係就而家會再貴啲㗎啦。最中意食就係嗰個燒大元貝咯，係啊，好好食嘅。咁佢哋街道現場先應該喺龍園新街嗰度，即係呢度一直出翻去對面嗰度咁嘅。咁啊，蝦當時食得少嘅，元貝炒粉同埋魷魚都會有食嘅。蝦少啲，係蝦少啲。今日啊充電就梗係冇得話。又俾我免費㗎啦！嗰日點解係咁樣唔知啊？呢度係收翻用晒啦，嗰度充電卡啱啱好，呢度寫住係27.22度電，佢哋收27，咁我啱好27度電，計住嚟嘅，所有嘢都係嗱，呢啲就係之前喺長沙嗰度影嘅，喺長沙嗰度充電㗎啦。嗱，呢個係韶關咯，韶關保利一路充咧，大概係用翻200度咯，因為我出發前係200度電㗎。電車咧係真係平嘅，呢個無可厚非，點計都係平㗎啦，係啊，點計都係平㗎啦，就係最煩就要去揾充電咯嚇。另外咧，我有諗過前邊睇唔睇到嗰度叫深一碗，應該係咁讀啦嚇，定係春啊我都唔知啊。食嗰啲叫殺豬粉啊！因為時間就唔翻，咁啊冇去咁解嘅啫。冇料同大家講下車啊。其實咧，
特斯拉咧，雖然就話用起身貴買平用啦嚇，咁但係其實同之前我揸過去湖南嗰部領克比咧，咁價錢爭 double 嘅，又話爭十幾萬用油用到好多啦，係嘛？因為電油係話唔使錢，咁但係咧有一樣最緊要嘅，尤其長途車啊，佢領克嗰個輔助駕駛咧係真係唔係好掂。佢成日會行咗去隔離嗰條車道，又或者係彎彎地嘅車道咧，佢係會認錯咗嘅，認咗隔離嗰條車道係直行嘅，好恐怖嘅。咁我永遠都係要自己開嘅喎。咁你自己開嘅時候咧，咁啊控，因為我呢啲又唔係老司機啦，老司機係得嘅。咁你係會好煩㗎，一踩快又快咗，我以前成日開到140嘅，癲嘅。咁一係咧就慢過頭，即係嗰個速度咧冇辦法控制到喺一個好細嘅範圍裏邊，咁其實係好辛苦嘅人。我上次去揸到長沙啫嘛，個頭已經痛到不得之了啦，好痛苦好痛苦。咁但係咧特斯拉咧就用起身咧就定速巡航啊，車道保持啊，幾乎你係唔需要理佢㗎。係啊，你咁啊開住咁啊，尤其係翻嚟嗰段好爽啊，又可以睇風景㗎，好正。就係呢一度，如果長途駕駛咧，我認為啊特斯拉係唔錯。唔好講揸車啦，食下佢哋啲招牌菜先。哇！啲蒜蓉幾豐富，咁啊有小米辣嘅啦，啲咁多嘅，咁又食唔到咪唔要咯。其實啊，湖南菜裏邊最辣咧，我認為啊係呢一樣嘢。你睇佢唔辣啊，好鬼辣嘅嚇。咁嗱，佢咧就係剷起咗少少，佢就唔係全部剷起晒嘅。咁咧一方面又要證實俾客人睇，佢唔係裝假狗收得你咁嘅價錢，就一定唔係嗰啲組裝嘅。OK，嗰嚿肉咧係非常之大㗎嚇，同埋都油㗎，係啊都油㗎，咁咪倒咗佢出嚟咯，係冇？油得過湖南菜。我會，哇好熱啊都仲，哇已經係唔算好大嚿煲㗎啦。戒開咗嘅，佢係要戒開少少嘅。呢啲你喺屋企自己搞唔到㗎。啲肉又嫩喎，好正好正。哇！有少少炭火味喎。呢啲咧就係我哋廣東嘅宵夜美食啊，就唔同去到湖南嘅。湖南咧哪怕有啦嚇，其實價錢都唔平嘅。好似上次嗰個蝦咁，蝦嘅質素係可以嘅，不過呢個做法咧就好唔可以咯。咁啊等人試埋嗰個蝦你就知。呢個裙邊都係，哇好爽脆喎，係啊。嚟到而家咧，其實已經有客㗎啦。咁啊中午啊，梗係唔夠夜晚人多㗎啦嚇，但係都不少。仲要今日星期一嚟嘅，大家如果喜歡啲宵夜大排檔咧，翻嚟陳家祠呢邊咧可以嘗試下呢間。行去陳家祠都唔係太遠嘅啫。好嘅。接落嚟食隻辣辣地咧，少少咧。咁佢哋原先個地方咧，燒烤嗰度咧係會搞到地方好污糟嘅，佢喺啲平房嗰度做嘅。咁確實又真係唔好嘅。後來咧修建地鐵啊，就始終清拆咗啦，趕走晒，唔俾咁做啊。佢又未至於到話有消防隱患，咁但係確實對附近居民都幾大影響嘅。咁最尾結果咧就係所有居民啲屋咧都係租晒俾做大排檔呢啲咯。係啊，即係你焗人，你一定係要咁做嘅。點解喺嗰度住咧？唔掂。咁但係啲嘢食咧就掂，係。逐個人唔好俾佢停啊！其實一個人咧，你先唔好講係咪中意先，
一個人咧4隻咧真係啱啱好嘅，因為仲有其他嘢食噶嘛。咁另外佢哋仲有嗰個好似係勝瓜蒸嗰啲貝啊，白貝啊，我唔記得，都好食㗎。如果你要食蔬菜咁咪，佢要哇倒咗油出嚟，佢蒜蓉燒到好香，好好食。仲有糕嘅添，不過唔算大咯，咪16蚊就係咁大㗎啦嚇。講下洗車啊，喺你哋嗰度洗車要幾錢㗎？咁啊，我而家呢度啊嚇，我都係少少佢就呃咗，不過佢係洗得好嘅，即係叫做儲值就好似好抵咁啊，落咗搭啦嚇。充1000蚊，咁個原價係使198，198冇人使嘅，佢就係收翻唔知半價定唔知4折咁嘅，咁啊80零90蚊啦嚇，一千蚊你可以洗到11次到啦。咁佢點洗咧？洗係有分標準嘅，洗係全車洗嚇，洗到全部乾乾淨淨。內籠啦，我話外邊啦嚇，慢慢刷啦，係啊。咁啊，如果係咁樣，通常我哋會叫精洗嘅咧，其實都係呢個價錢㗎啦嚇。即係去翻嗰日啊，途虎嗰度洗咧，佢係分幾種㗎，有啲最平嘅，呢個最平嘅，係咪就8蚊1毫6一次？咁但係咧，佢就要你49蚊買6次嘅，咁呢個就係洗一個面嘅嘢嚇。第二種咧就係呢個啦，咁啊都係買券㗎啦嚇，但係咧，唔係收翻，佢唔係買券嘅，佢係呢一種。去到先至俾錢就25蚊9，仲有精緻啲嘅，咁精緻啲會點洗咧？上邊都有晒寫晒，譬如係個車頭呢啲咁樣裝嗰啲進氣口咧，佢係會幫你洗埋㗎。甚至乎60蚊精緻洗也就係呢個係60分鐘精緻洗79蚊，係啊79蚊最貴，我而家講緊嘅。又或者你買券咯，咁我決定咧，下次咧就買券㗎啦，去途虎嗰度洗，食埋呢個先。咁喺你哋嗰度洗車有幾錢到咧？係啊，咁仲有一種最平嘅自己去洗咯，喺內地。嗰啲咧我就唔太喜歡嘅，因為我唔叻洗得。好多香港人會唔會專門揸車上嚟內地洗車咧？或者唔好為咗洗車而嚟嘅，你去入油嘅時候，翻嚟順便洗埋車，應該會嘅，我覺得係。哇，好味呢個！我又講埋洗車先啦。喺前面街又係康王路有一間，4個人一齊洗，好快。佢話你食一碗雲吞麵時間就好啦，你唔好搞咁耐，因為會抄牌嘅。咁佢係喺嗰啲路上邊洗嘅，120蚊，哇，超快，但係超貴，咁都乾淨嘅同我哋啱先講嗰啲1個鐘頭嗰啲差唔多，但係佢係4個師傅一齊嚟。話知而家我邊又落雨咯喎，我問哥哥要着翻新雨褸先得㗎啦。呢啲天氣都係咁啊。接落嚟到呢個啦，哇！呢個勁啊，份量都唔少㗎嚇。咁開咗邊嘅都係有酒油嘅，同埋大家睇唔到係有膏嘅嚇，有膏嘅。咁暫時睇上去都係全部都係有膏㗎，可能呢隻半隻冇啦嚇。喺尤其是蝦咧，我食過最好咧就係沙巴，真係無與倫比。我諗都食唔翻，應該叫大茄來。之後咧都未食過好，希望今次可以睇下黐唔黐得到，近得到嗰邊嘅水準咯。應該係近唔到嘅嚇。都好食，但係就真係仲爭啲啦。同沙巴比啊，
但係就應該會好過喺湖南啊，最起碼個蝦有呢個嘅，OK，幾大粒。個味都好好多，不過咧湖南嗰度食得大隻啲嘅，呢度咧細隻啲，但係呢度又高，調味咧一定係呢度好嘅，新鮮程度又好似湖南嗰度好啲喎。不過呢個唔重要，其實我唔係講呢度差啊，唔係講呢度會唔會，最緊要買個蝦頭掹出嚟咧，都係要用力嘅，殼咧都係會硬㗎。都係翻嚟廣東食呢啲好食啦。仲要同大家講一個理論啦。咁咧喺社交媒體上邊咧，好多人咧都對廣州嗰啲網紅餐廳咩西華路嗰啲咧嗤之以鼻，冇一間都好食啊，點。我俾你去一個星期湖南，你翻到嚟邊間你都話好食，我講嘅係咪？邊間都好食係嘛？因為湖南嗰啲咧食一次半次就好嘅，過下癮嗱都幾過癮嘅又真係，但係你係長食就咪搞啦。咁啊西華路嗰啲網紅點咩珍珍啊嗰啲咧，哇幾掛住珍珍啊！我原先爭啲想去珍珍，我之後揸車去到嗰度咧，我真係想珍珍嘅，但係你停唔到車又要洗車，記住啊！我哋身在福中不知福啊！廣東美食點有得輸啊？係咪先？唔錯。尤其喺湖南翻嚟，不過呢度咧就冇得食雞啊，白切雞嗰啲。啱先聽見有個姐姐入嚟話想食白切雞，哇，好 creamy 啊！雖然食唔翻沙巴大茄羅嘅味道啦，但係都好高質，好高質。嗱，我慢慢摸學啦嚇，唔多講啦嚇。我食飽飽，大家睇上嗰一點嘅，肯定係唔夠沙巴好食，冇可能。佢個奶油越食越冇啱啱開始食咁沙，係啊。咁但係點都好過長沙嗰度嗰啲嘢，長沙嗰度嗰啲醬係有問題嘅，係啊，即係你話食壞人又未至於，我而家都未壞個肚，咁但係好奇怪咯，係啊。咁啊而家接落嚟我就翻去攞翻部車啦，都該洗好噶啦嚇，因為1小時10分啦已經。咁佢讓我1點嘅，翻去啦。